Hello YouTube，我係 Leo，今日開始玩一個。今日我係最主要係做呢個試用呢個Mode，試用呢個 JS 嘅 On Mode，試用呢個 JS 係啦，但我要揾嗰個啱嘅地方先啊！衝啊！停，就呢度。夠多豬喺度，南瓜頭，個 JS 係咁用。南瓜頭，嘿，哇正喎，真係有呢個機關槍喎，哈哈，超正喎，睇下，睇到1、2、3，哦，超正啊！呢招嘅超正啊！哦，想點射人就點射，睇下，超正啊！超嘅，1、2、3，係最衰唔可以一路行一路射，我試下天上嚟射咩嚟㗎？火把，天上嚟射死晒啲動物先。係唔得㗎，我落去先。笑咗咁快。邊牛嘅喺度？睇下，20，好似係隻僵屍咁嘅。哦，睇錯啫，睇錯啊！太正啦呢招嘢，正啊！超正啊呢招嘢！超正！我今日玩 Minecraft 最主要都係介紹呢個 JS 嘅啫，呢個 JS 就係加特林啦。幾勁啊！可能我下次咧就會玩全民槍戰。全民槍戰其實我唔係幾鍾意玩嘅啫，咁我下次玩啲唔知乜都有可能嘅，玩啲好玩啲嘅遊戲咯，下次。好啦，今次最主要介紹啲 JS，下次就係自己玩啦。係冇得聯機啊，冇乜人同我玩啊，所以係好無聊嘅一件事。又冇得玩電腦遊戲喎。喺我媽黎明嗰條片都講過啦，我係一個小學生，我日日都要返學，淨係禮拜六日先有得錄片，所以就冇得玩電腦遊戲啦。好唔得閒嘅，日日都。係咯，哇咁大鑊，射起晒嚟，一招一個，喎，幾支箭已經殺到佢，喪屍同出嚟啊！我唔怕你哋啊，我有把家嘅，但其實轉咗佢都係呢個樣咯，不過要用火把先可以射咯，係咯。紅色火把都唔得咯，紅色火把都唔得，你一定用火把。你可以帶其他頭咁啫，今次乜都試下嘅。第3次拍片，效果唔係幾好啊！我而家啲頭露晒邊啊？喺度 ，Flipper 頭。係都得喎，不過唔見到樣，都得喎。之後就咁，唔好亂咁喐。拍咗幾分鐘我就走啦，係啦，下次再玩啦。觀眾啊，其實你哋可唔可以留多啲言啊？我好想知道你哋其實諗乜嘢嘅，咁我先可以改良啊嘛，係。射落水。哇！其實呢個 JS 真係超正，我仲有幾個 JS 冇用過，可能下次介紹再玩啦。我而家又要做功課啦，去到等多陣啦，係啦，射多幾隻牛我就走啦。
所以佢之後下次再玩啦，好唔好啊？下次可能玩啲恐怖啲嘅遊戲。其實我電話係冇乜恐怖嘅遊戲。有咩恐怖嘅遊戲？有咩遊戲玩呢？我諗下先啊。如果有觀眾話叫我想玩咩呢？其實我都會話嘅。上次第一條片一個嗰個好細螢幕嗰個 Minecraft 咧，係唔知點解會咁細螢幕咯，係咯，係得我個 friend 一個人留言，可唔可以有多啲人留言？好啦，今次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等陣先，唔拜拜住，係冇幾關槍，拜拜。boom boom boom boom，拜拜啦。